可唔可以窒住你？咁你收咗呢個共產黨錢又如何咧？我收咗共產黨錢，咁你有證據先得㗎，係咪？你夠膽企出嚟話冇啊？因為我有支票嘅影印本喺手。如果你咪攞張支票有抬頭啊，冚家產有表格，就好似杜玉鳳個海底隧道嗰個，咁你係真係百詞莫辯㗎嘛，係咪？我係講咗阿黃毓民關於佢喺呢個東方嗰個呢個毓民踢爆嘅問題。阿黃洋達咧就話我講錯咗，佢話咧黃毓民咧係有申報嘅，包括我喺東方做即係幫佢寫稿，咁我哋都一樣係申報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，我去無線廣播，咁我哋一樣係申報噶嘛。咁佢又不但止得申報咗寫稿，佢亦都申報埋稿費800蚊至1300蚊一篇。如果我同樣幫你做嘢，你俾1萬蚊你，1萬蚊我，同俾1億我，咁梗係唔同啦。1億梗係變咗賄賂嚟噶啦嘛，即係公眾會覺得係賄賂嚟噶嘛。好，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佢係申報咗個工作，而冇申報到嗰個金錢，而嗰個金錢當然係非常重要嘅。而我上個禮拜4已經做咗成日 research， 係非常清楚呢一件事，所以我當日 exactly 係咁講嘅，冇證據嘅嘢我唔會講嘅。我而家就講一啲可以 establish 嘅證據俾你聽。你同東方攞幾多錢有冇申報啊？冚家產每個月全部係企喺東方嘅立場，東方受邊個指使嘅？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嗰個毓民踢爆，每日做10至15分鐘，一個月做3個鐘頭。喂，你計一計咧 ，per hour 嚟講咧係7-8萬蚊喎，做網台係7-8萬蚊一個鐘頭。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咁大家覺得有冇人值咁多錢咧？李慧玲係每日做個幾兩個鐘頭，我諗佢嗰個 hourly rate 咧係李慧玲嘅10幾20倍以上喎。點解又唔申報 TVB 嘅收入咧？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當你係資訊科技局嘅主席，你喺 HKTV 嗰單嘢係點樣投票嘅咧？咁啊有人提醒我真係覺得我真係恍然大悟。TVB 嘅主席係陳國強先生，呢個人係我25年嘅朋友，佢係一個非常穩陣嘅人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當日喺申請我都話咧，佢打電話叫我唔好講咁多嘢反政府啦，咁我就立即唔做申請。如果冇中聯辦點頭，陳國強係絕對唔敢請黃毓民去 TVB 做一份咁樣嘅嘢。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自從呢一個佢當選立法會議員以來，有冇一個主流傳媒，尤其是咁保守嘅主流傳媒，夠膽高薪請黃毓民去做一份工？係零，係零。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咁何況做呢個毓民踢爆呢啲咁敏感嘅時事節目，係咪一定有一定嘅 understanding？ 乜嘢可以講，乜嘢唔一定，乜嘢唔可以講？大家睇見呢一輪，你睇見嗰個人主要講乜嘢，其實係冇得呃嘅，唔講反佔中，唔講主場都唔講，唔講白色恐怖。譬如話一講主場就講蔡東豪啲錢唔掂，攻擊鄭宇碩剽竊，繼續攻擊鄭宇碩抄襲，攻擊所有人嘅整個泛民嘅政治捐獻，攻擊所有嘅呢一個佔中主張佔中嘅人士，呢個就係毓民踢爆，日日都係講緊呢啲嘢，冚家鏟，冚家鏟，冚家鏟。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即係如果有人俾咁多錢毓民去做一個網台節目，而嗰個網台係比較多人聽嘅，即係譬如安之思咁樣，冇 understanding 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聽日中聯辦就有電話打嚟啦，叫你唔好咁做啦。當日啊，喺2002年，我做笑看浮生啊，喺亞視啊，做到第6集就被腰斬啦。亞視都冇人睇喎，都腰斬。唔係啊，我嗰陣時係10幾點㗎，好犀利㗎。我係即係嬉笑怒罵嘲笑董建華，咪腰斬咗咧。我個節目就係呢啲，除咗個白痴兩公婆以為可以笑嚟到解釋，仲有乜嘢好解釋？我屌你老味真係，係嘛？咁你仲有叫人哋即係白過説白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阿黃毓民議員，你可唔可以答我喺2010年有冇一張全國政協寫俾你嘅支票係寫住黃毓民個名，係50萬捐獻俾你㗎？唔係劉夢熊啊，我而家講緊係第2個全國政協。你夠膽話冇就得㗎啦，你夠膽企出嚟話冇啊？因為我有支票嘅影印本喺手，因為我有支票嘅影印本喺手，因為我有支票嘅影印本喺手。你有冇申報到啊？呢50萬？佢有冇 cash 到先定係有做 record 啊？有。阿蕭若元先生，你啱撚晒。你最大支嘢，你最撚巴閉，我卑劣，我無恥。
恥，係嘛？我下流我賤格。你哋撐唔撐毓民？撐毓民！撐毓民！撐毓民！